Hello，Manx 嘅讀者你哋好啊，我係 Cedric 何偉恒。咁我第一樣今日要介紹嘅咧就係呢副太陽眼鏡啦。我相信好多人都會係用太陽眼鏡啦。咁我點解會揀呢一副咧？因為呢副太陽眼鏡係我最中意嘅顏色啦。我戴太陽眼鏡係因為我經常出去歐洲比賽啦。咁太陽都好猛嘅，同埋我除咗去愛嚟擋太陽之外啦，我會係愛嚟做一件時尚嘅單品，擺喺頭上邊啊，咁樣去做一個配飾嘅。第二樣介紹咧就係呢個 headphone 啦。我除咗搭飛機嘅時候咧用啦，比賽嘅時候我都會用呢個 headphone。咁我點解會用呢個 headphone 而唔用細嘅 headphone 咧？因為比賽如果我戴住個大 headphone 嘅時候咧，啲隊友見到我嘅時候，或者其他人見到我嘅時候咧，就會知道我好 focus 咁去緊比賽，咁咧就唔會騷擾我啦。咁第三樣嘅咧，我就要介紹就係呢個 card case 啦。咁呢個 card case 咧，因為我成日去外國比賽啦，咁我就會用嚟裝好多唔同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嘅交通卡，咁就去方便我日常去切換我自己唔同國家嘅時候用嘅卡啦，咁樣係啦。咁我第四樣要介紹嘅咧就係銀包啦。咁因為咧我自己比較係中意用 cash 嘅人嚟嘅，所以咧我就需要一個咁大嘅銀包去裝住唔同嘅國家嘅貨幣啦。咁我最後一樣咧要介紹嘅咧就係等等呢個，咁呢個咩嚟嘅咧？寫住 Coconut Milk， 咁其實佢唔係一個嘢飲，佢係一個化妝袋嚟嘅。咁佢除咗裝住啲化妝品之外啦，佢亦都會裝住我啲防曬。咁咧我覺得佢好獨特啦，咁所以咧我好中意呢個嘢嘅。差唔多啦，拜拜。